Hello，大家好啊！各位媽咪，我哋嚟傾下真心話。生完小朋友之後，望住鏡裏面嘅自己，唔係已經生咗㗎啦咩？點解個肚仲喺度嘅？今日我哋要傾下產後嘅瘦身大法。今日我哋邀請到營養師 Anthony 同我哋一齊拆解下有關產後嘅瘦身秘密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nthony。大家都會話產後有6個月嘅黃金瘦身期，到大家都好大壓力。如果6個月都瘦唔到落嚟，咁係咪一直都會瘦唔翻落嚟㗎啦？其實又未必嘅。咁當然我哋知道咧，孕婦生完 B 之後，的確係有6個月嘅呢個所謂嘅修復期啦。咁喺呢6個月入邊，我哋想做瘦身咧係比較有效嘅一啲嘅。咁所以坊間有好多啲專業嘅，例如係達肚師啊咁樣。咁喺嗰段時間入邊咧，亦都可以俾到一個適當嘅照顧俾為孕婦嘅。咁但係即使過咗6個月嘅時間，如果我哋仍然會注意好我哋身體嘅鍛鍊啊、營養飲食方法咧，我哋仍然係可以做到瘦身嘅效果。啲媽咪都會覺得自己嘅4肢都瘦咗落嚟啦，但係個肚都仲喺度，咁又應該點樣做咧？咁要睇翻佢個情況，因為有啲媽媽咧，其實佢係本身佢係一個比較瘦體嘅人，咁佢生完之後喺生嘅過程入邊，佢真係會肥咗，肥完之後會瘦翻落嚟，咁但係個肚咧，佢可能會覺得係同以前相比，同有 B B 前相比咧係仲肥咗嘅。咁呢個情況咧，就可能咧係因為佢食肌方面咧有一個嘅，都有可能咧係因為佢一啲過量嘅唔適當嘅飲食咧，導致到佢喺生完之後呢段時間入邊真係肥咗。咁所以咧就要去 check 下究竟佢嘅體脂啊方面有冇唔同嘅變化。咁又想知道，其實餵母乳係咪會令人瘦翻落嚟㗎？可以咁講嘅，因為咧每日餵母乳大概會消耗媽媽大概8嘅大卡路里咁樣啦。咁但係視乎佢瘦唔瘦咧，其實係要睇翻佢平常嘅飲食嘅。例如話有啲媽媽咧，可能佢即使去餵母乳，咁佢消耗咗呢500個卡路里，咁但係佢又之後食翻好多嘅食物喎，例如有咗好多嘅碳水化合物啦，食好多麵啊、做熱嘅麵啊、食啊咁樣，咁就當然對身體唔好，咁就會更加肥嘅。咁所以咧要透過餵母乳去達至瘦身嘅效果咧，記住我哋只有得500卡路里嘅一個嘅range 喺度。咁喺呢個情況入邊咧，我哋需要更加多去食翻優質嘅蛋白質啊、脂肪啊，令到自己身體咧先至可以真正瘦翻落嚟，而且係健康咁瘦到嘅。今日我哋都學咗好多嘢。其實作為媽咪，瘦身係為咗讓自己更加健康、更加有自信。如果大家都有關於產後瘦身嘅問題，歡迎 PM 俾我哋。好啦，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